謝核心負責人咧嚇，即係話咧我哋咧要兩方面都要進行啦，係嘛嚇？咁我都係差唔多係咁噶啦嚇，都係05年咧我退休啦嚇，咁樣就係我公積金我教書㗎嚇，公積金嘅就本來就存咗100萬喺大新銀行㗎嚇，咁存咗2個定期，2個半年嘅定期，咁第3次咧鰂魚涌分行嗰個林小姐咧就同我講啦，因為我見咗街坊買餸咁都行過問佢攞啲息使下咁係咪啊？咁佢就話呢隻咧就好，就叫我存呢隻係嘛定期一樣嘅啫咁就係高息啲啦咁樣。咁我一心我根本就冇乜機心，即係冇諗住有疑心咧，就話佢哋會咁樣咁咪就收啲息咯係嘛，食息一族咯係咪啊？退咗休咯咪食息一族咯咁樣咁咧就係存4年半，咁所以我就冇存咗100萬咯，冇理由沽死我100萬嘅嚇。於是乎咧我就存51萬因為佢個 Q 盤嗰度咧百佳銀行嗰啲即係貪小便宜啦百佳銀行嗰啲 Q 盤咧就係以3萬做單位㗎咁我就話有多幾張唔知有10張8張咁樣啦。於是乎咧就本來我話48萬，咁佢就話51萬過咗50萬就多啲，咁我話好啦就51萬啦咁樣咁我一心咧就諗住係譬如話3個月派1次息都幾靈活啦，好過我存嗰時係半年先有1次息派嘛係咪咁咪咩咯咁到爆煲嗰時我都唔知自己係存咗呢樣嘢㗎咁收尾咧我就無意中咧轉台咧就轉台嘅啫，即係我都好少睇亞視係咪？咁亞視嗰個咩天下咁我就話啱先提到佢話雷曼咩8間銀行咁樣係嘛攞唔翻咯咁樣，咁我先至騰晒雞啦！我睇下佢有大新銀行個名咁我就抄翻我張所謂我以為單，其實就係確認書嚟嘅。你知而家老花咧又唔係睇啲細字係嘛？咁我就淨係睇到係51萬，咁我係確實俾咗51萬，我就諗住穩陣啦我係俾咗51萬你就咁樣係咪啊？咁咯咁點知禮拜6咧，禮拜5我而家做半職啦咁樣咁就禮拜5就即係都唔得閒去問啦咁我禮拜6咧就好忐忑不安咁就去問啦咁嗰位小姐咧就即係佢係喊住口同我講咯，佢話你2筆都冇晒，另外我就買咗8萬蚊美債㗎即係4萬蚊1張咁樣啦佢話大嗰筆咧就應該就賠得好少啦咁樣佢話細嗰筆咧即係迷債咧就應該有得賠下咁樣咁於是乎咧我就即係我得咧我唔使翻工啦，我之後同大家一齊中銀嗰度打鑼打鼓我都有份㗎即係我唔使翻工人咁我係同迷債嗰度咧係並肩作戰㗎其實我知道咧我嗰個最終目標咧我係要攞翻嗰個 consideration 㗎即係如果可以嘅話係咪雖然佢唔喺我聽我股市係等於0㗎咁我就係仲慘咧，我上2次寫信俾大新咁咧就係第1次就唔理我拒絕咗，第2次咧我又上訴又寫多次，咁咧就佢就叫我去傾偈我初初以為和談，我使乜周生話傾偈有冇用㗎咁樣咁我都寫上去啦跟住咧佢就俾咗封信我話我冇新證據話表示你有得賠咁樣，我又寫封信話又再寫翻封信我話如果冇新證據你可以賠俾我咁樣咁但係咧就亦都寫咗俾金管局咁但係最終咧就冇即係我呢個第3次嘅投訴咧就冇睬我，金管局就有封信回，但係大新咧就直情係冇信回㗎咁我覺得佢真係好無良㗎咁我諗咧我一定會支持核心小組咧就一齊並肩作戰啦。另外大新咧我哋有幾個咧大新米都要組織一下咯睇下點樣組織一下咯係咪咁對於迷債咧我亦都係好失望㗎因為我係屬於經驗投資者咁我係用10萬蚊咧就買咗 EMI 跟埋嗰次 consolation 咧係咪咁我係用有乜嘢啫好容易2次嘅啫嘛係咪咁我至到而家咧我仲未收到大新銀行嘅話我有得賠，我話冇得賠不過我亦都打咗輸數咧係冇得賠㗎啦嗰次喺市場間我都有上去。